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就先頭整完個龍躉腩，而家就整個絲瓜啦。咁啊，絲瓜其實好簡單啫。我做咩呢個時候嚟開機啊？梗係有原因嘅，因為咧今日我整嘅絲瓜湯咧個切法咧係唔一樣嘅。嗱，今日咧就整個乜嘢咧？就係有呢個係鹹蛋肉碎絲瓜湯，咁啊有肉碎啦嚇，呢度都有成半斤噶啦。咁啊兩隻鹹蛋啦嚇，咁啊另外咧我又唔記得老人家嗰啲蝦米啊，浸少少蝦米咧，呢個湯又係好出彩嘅。OK， 咁啊為咗要同大家分享點樣去另一種切法嘅絲瓜咧，所以咧呢一次咧我就詳細少少，亦都長氣少少，咁就俾大家睇下我點樣切啦。 OK 嚇，咁啊嗱切嗱呢度咧要切多少少啊。咁好啦，嗱咁之前咧我咪同大家講過話點樣去揀絲瓜嘅。嗱咁絲瓜啦，咁咁短係咪？有啲長嘅就好容易啦。咁鬥喺中間咁樣輕輕鬥下佢。上次有搞笑，有個觀眾話我鬥爛咗人哋要人買，我話你唔使咁大力嘅，嗱輕輕咁樣鬥一鬥，咁佢兩邊有重量㗎嘛，咁佢就會有個彈性嘅。咁如果佢有個反彈力嘅話，咁啊即係軟身啦。嗱，如果咁短嘅話咧，咁其實咧你輕輕嗱兩隻手咁樣輕輕咁樣咬得喐嘅。輕輕好啦，唔好咁大力㗎，咪又突然間又話我教你，跟住然之後又走嚟鬧我話好教衰你，然之後被逼買咗斷嘅絲瓜。OK， 嗱兩隻手短嘅話咧，兩隻手揸住兩邊輕輕嗱，好少力嘅啫嚇，咁輕輕咬一咬佢嗱，咁佢即係咬得喐嘅。咁啊，即係亂啦！嗱，哇呢個最亂啊，咬得最好啊。OK， 得唔得？嗱，咁去揀絲瓜啦，好簡單嘅嚇。咁好啦，咁嗱而家咧刨呢個係絲瓜啦。咁啊呢啲嗱，其實咧就唔需要特別大家睇嘅。不過既然做開就講完就嚇，咁啊同大家即係俾大家睇下我又點樣去批啦。咁其實咧呢啲都係好簡單嘅，我又唔係話時間，因為今日咧我就見到有個觀眾嚇，咁佢就講到即係有個 feedback 就話我咧就係人哋嘅新心抱嚟嘅嚇，咁咧就非常之高興咧就見到我呢個影片，因為咧我呢個影片咧真係由唔識教到識嘅嚇，咁我希望大家即係明白我長氣浸氣，同埋有啲咧你覺得不必要嘅步驟都俾即係都拍咗出嚟。其實講真，如果係即係你係已經係老手嘅話，你可以唔睇噶嘛，你有權 skip 咗佢噶嘛。但係好似先頭嗰啲觀眾為人哋嘅新心抱，真係唔識煮嘢食喎，佢想煮餐飯俾屋企人食，睇我呢個影片就啱啦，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先？即係俾多個選擇權人哋啊嘛，唔好話又話我長氣浸氣，跟住然之後咧又話我抌時間，諸如此類。唉，冇嘢講。即係嗱，我唔係想呻啊嚇，我希望大家能夠見諒。即係你覺得你自己入廚幾廿年，你只不過想嚟我呢個影片攞靈感嘅，我都會去睇人哋攞靈感啦。但係我從來唔會，即係就算我唔認同人哋嘅方法，我都唔會走去評人哋。哇！你乜你咁㗎？乜你咁樣做㗎？實衰啦咁。尤其是咧有啲即係近年好流行煲仔飯㗎嘛。咁有啲北方師傅咧。佢整嗰啲煲仔飯真係好搞笑嘅，咁我就即係我亦都無謂，大家都知道我整好多煲仔飯㗎啦嚇，甚至乎我係即係攞出去做生意嘅，咁即係唔係攞去做生意啊？即係同人做義工做生意嗰種啊嚇，咁咧即係我自己有自己嘅一套整煲仔飯嘅方法，咁但係喂。我做咩要笑人啫？我睇人哋唔啱啫，係咪啊？我自己有自己嘅方法，咁我咪自己拍片講出嚟，我自己想點做咯，啱唔啱啊？就冇需要即係太過勞師動眾嚇。喂，你中意點咪點，即係呢啲我覺得就各施各法嘅。你可以笑人哋，人哋都可以笑你，啱嘛 ？OK， 好嗱，咁繼續啦，嗱咁刨啦，我盡量快啲啊，快手啲啦。咁咧刨絲瓜咧要刨得狠啲啊！即係嗱，大家見到嘅我好多咧都係刨到差唔多冇晒皮嘅啊，咁就啱啦。因為其實咧啲絲瓜咧啲絲瓜皮都幾硬嘅，同埋咧佢嗰條即係嗰條梗
嚇呢啲一條條嗰啲梗啊，咁其實好硬嘅，佢個邊邊都好硬嘅，所以咧我哋盡量咧就係刨平佢。咁刨平嘅過程當中咧，你少不免就會刨走嗰啲皮嘅，咁唔緊要嘅嚇。OK， 最緊要係你入口嘅時候，你唔好食到有啲即係太過多嘅渣咁就得啦。因為絲瓜咧其實最好食係乜嘢咧？你咬落去嗰啲皮咧就脆嘅，跟住然之後咧你再咬落去咧嗰啲肉咧就腍嘅。好多汁嘅，咁呢個就係絲瓜嘅口感嘅特色嚟嘅。嗱咁呢個係新手睇啦嚇，咁如果你覺得自己老手嘅就唔需要睇啦，就 skip 到去後邊嚇，睇下我點樣去切嗰個即係切嗰個適當嘅造型啊！即係其實咧好多時候咧都會隨住唔同嘅菜咧，即係隨住唔同嘅製作嘅方式咧，嘅組合咧，其實切法都有唔同嘅，就唔能夠一成不變啊！好啦，嗱，因為咧我呢個就唔會炒嘅呢個絲瓜嚇，我直接放湯落去浸嘅，咁所以咧我就唔需要好似係切一般絲瓜大家所認知嘅切絲瓜嘅方式 ，OK？ 咁咧我先切咗佢一段段咧，就等陣間好切啲啊！其實就好快嘅啫。嗱咁大家又會話我開住水沖水，沖一陣水係要嘅。其實咁樣係基於嗰個衞生啊，嚇。OK， 好啦，嗱咁跳咯喎，跟住然之後我攞隻篩先啦，咁加潮冇辦法，因為地方太細啦，抹一抹汗先，好熱啊，仲要捱一個禮拜，我頂，先有冷氣涼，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切條。咁做咩咧？切丁方。咁呢個咧就係愛嚟浸湯嘅時候咧嘅切法啦。嗱，大家留意下我嗰隻手喎。我因為我集中精神咧，我唔知道影唔影到。你等陣先對一對焦先，希望影到啊！一樣啦，切瓜咧，前面兩隻手指夾住要切嗰部分，後邊隻手指公頂住，咁咧。就嗰個名叫做醃啦嚇，醃住佢，跟住然之後嗱切丁方，咁咧通常咧即係放湯咧就有咁嘅方法啊 ，OK。嗱，先頭咧我刨嗰個皮啊，刨得佢唔夠盡啊，所以咧而家個瓜尾嗰度咧有少少硬。咁因為咧我哋呢個放鹹蛋肉碎絲瓜湯啦勝瓜湯啦嚇，有啲人唔中意用絲瓜呢個名。咁咧我哋要食嘅咧就係絲瓜嘅鮮嫩同埋咧嗰啲肉香同埋鹹蛋嗰種香味。OK， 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炒絲瓜嘅，唔會先炒絲瓜嘅，而係直接攞啲絲瓜落去浸。咁我哋咧就先係做咗個湯底啦，跟住然之後咧，最後尾先放絲瓜落去嘅。咁因為咁樣嘅關係咧，所以我哋絲瓜咧就要切粒啦。OK。嗱，今日其實啲絲瓜都有少少老啊嚇。嗱，其實咧係咪啊？預先切咗佢一段段咧，好快嘅啫。好快就搞掂啦！呢度3條絲瓜，足夠4個人食到飽飽啊！大家要記住咯喎原來絲瓜係有啲咁嘅切法，係啊，其實咧絲瓜樂潮州名菜絲瓜樂都係咁樣切嘅，而且咧絲瓜樂咧，佢為咗要更加快速熟咧，
仲要切得而家比我而家仲細粒。我而家咁嘅切法咧，就係要既係保住佢個口感啊，因為嗰啲絲瓜皮會比較厚啲，即係大面積啲嘅話咧，你食落去就唔會腍白白嘅，就第一啖咬落去一定係脆嘅啊。咁同埋咧，因為我咁樣用呢個切法咧，變咗好短時間嘅啫，落鑊，即係落嗰啲絲瓜嚇，咁咧就可以保持到嗰啲絲瓜嘅原有嘅鮮味，同埋咧佢個口感，咁咧就避免咗咧我哋家廚成日咁啊！之前啦有個觀眾就話：點解你整啲絲瓜咁挺身嘅？我煮完啲絲瓜咧腍白白，咁啊，因為好多時候就係控制個時間問題咯。OK， 咁我而家咁嘅切法就係要兼顧控制時間、口感嚇，同埋嗰個生熟程度。OK， 得唔得？嗱，好，嗱就咁切噶啦，就係咁簡單噶啦。OK， 話呢度有成斤幾兩斤啊，差唔多2斤啦。OK， 嗱咁啊，其他嗰啲洗鹹蛋啊嗰啲唔使啦嚇，等間我落鑊整嘅時候，煎肉餅肉碎嘅時候，我先再同大家分享啦。OK， 嚇等間見嚇。好啦，大家咁啊，先頭大家睇過我點樣切嗰啲絲瓜，咁啊呢個係需要特別去照顧一下嘅。OK， 咁嗱而家咧我就開緊火，就燒緊隻鑊嚇，咁啊先頭呢隻鑊咧本身有油嘅，所以咧燒一陣就得噶啦。嗱，呢一個係肉碎勝瓜湯啦，鹹蛋肉碎勝瓜湯咧，好簡單嘅。不過咧，大家要留意落嚟咧，跟住落嚟呢個步驟。咁咧呢個步驟咧處理嘅程序咧，係同大家一般嘅習慣係好唔一樣嘅。只有係用呢個程序，我哋先至可以盡量令到呢隻湯咧又惹味，但係又清甜。OK， 好啦，嗱而家得啦喎，咁啊落少少油啦，因為先頭有啲油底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先係落呢個蝦米落去，炒一炒先。嗱，咁啊同大家咧嗰個即係認知係有啲唔同啊，因為點解咧？點解要炒蝦米先咧？因為蝦米咧要炒得佢乾身啲 ，OK， 先至可以係令到呢嘢湯咧更加好味，同埋咧炒啲蝦米炒到佢金黃咧，可以令到啲湯咧就唔好咁 dry， 就好似清水咁樣 ，OK， 咁就變成有少少輕輕奶白色嘅。大家知唔知點解啊？乳化現象咯，因為蝦米本身都有個油噶嘛 ，OK， 啲動物油脂啊，要煎過佢啊。先至可以嘅，咁咧呢個湯咧佐料就好簡單嘅啫，薑薑一嚿，咁而家可以擺落去啦。好啦喎，嗱又煎到咁上下咯喎，跟住然之後咧就落肉碎，喂個程序係咪好奇怪？係啊，呢個菜式係咁樣嘅 ，OK， 咁咧嗱繼續大sorry 啊，線手啊，繼續大火，咁啊油唔使太多嘅 ，OK。嗱而家咧一落到去咧，嗰啲肉都已經吸晒啲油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炒煎到咧嗰啲肉繼續大火就煎到啲肉咧就係其實同係酒油嚟嘅 ，OK。咁咧就令到嗰啲肉嘅表面咧有啲甘香。咁樣做法咧就可以令到咧，雖然我冇炒過啲絲瓜嘅，但係咧突然間咧嗰啲絲瓜大家食嘅時候咧整好咗，即係食嘅時候咧就有種香口感，有種即係鑊氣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反一反啲肉，大家睇唔睇到嗱？啲肉咧煎咗嗰啲位咧甘香㗎焦焦地嘅，咁就啱啦嗱。啲肉咧就只要令到佢表面焦咗就得㗎啦，就唔使令到佢有深熟嘅 ，OK。好嗱，呢個時候我閂細火先降一降溫，點解咧？因為我要加水啦。嗱，我講過好多次嘅，大家都見到啊！呢排呢幾餐咧，我又用翻二結鑊。我講過好多次嘅，二結鑊其實最傷咧就係嗰個急速嘅降溫 ，OK。咁樣咧就會令到咧嗰個塗層咧會撲起嘅，跟住然之後咧你炒下炒下就會甩㗎啦。咁所以咧只有兩個方法，一係就放熱水，一係咧就係我而家咁樣收細火，
等佢降一降溫，跟住然之後就加冷水。咁冷水佢落去嘅時候咧，就唔好直接落去嗰個塗層嗰度，就係落去嗰啲材料嗰度。咁樣咧就可以令到佢咧就唔會產生呢個好大嘅溫差，即係降溫。咁咧就可以保護嗰隻易潔鑊噶啦。至於易潔鑊咧，你中意點燒冇問題嘅，只要唔係燒到好似煮窿嘢嗰種，即係黐住晒嗰啲嘢咧，嗰個位咧，嗰個焦位其實係超過300度噶啦已經，咁咧就會傷到隻鑊嘅。但係一般我哋燒鑊咧，好多時候其實所謂嘅燒鑊見煙咧，只不過係去到160至200度嘅啫。OK， 得唔得？嗱，咁咧我就放咗呢度大概係1800cc 嘅1600至到1800cc 嘅水啦。咁我而家開翻大個火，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打隻鹹蛋落去。哇！呢隻鹹蛋差咗啲喎，但係都不至於臭啊。不過鹹蛋咧，而家咧即係新技術醃製啊，好多時候咧即係佢嗰個品質好唔穩定，就唔同以前。以前咧就真係用煤灰用鹽醃嘅，而家咧就係攞鹽水醃，然之後再包煤灰嘅，所以咧技術唔一樣，出嚟個結果都唔一樣。不過算啦，唔緊要，都係食法咁樣食嘅啫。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就而家咁樣啦，放完鹹蛋之後，我哋就可以咁蓋啦。咁咧就直至到佢煮滾。大滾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再係煮佢大概3分鐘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先至去調味，去落嗰個瓜 ，OK。陣間見啊！好啦，大家嗱，咁啊大滾咗之後咧，就煮咗3分鐘啦。咁啊，大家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輕輕睇唔睇到啊？又係有奶白色㗎，就係嗰啲蝦米嘅功勞啦。同埋我煎嗰啲肉碎嘅功勞啊，肉碎都有功勞嘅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放呢個係勝瓜落去啦，啲絲瓜落去啦，嗱啲絲瓜粒。咁咧呢個時候咧，嗱呢個咧我就會係少啲湯嘅，就多啲瓜嘅 ，OK。咁咧嗱，好快脆㗎咋，等佢一翻滾咧就 OK 㗎啦。咁同埋咧，由呢個過程咧唔好冚蓋啊 ，OK。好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唔理佢啦，等佢翻滾煮一陣，咁咧就翻滾一陣咧，佢一轉色咧就可以拎起㗎啦。因為咁樣咧，嗰啲絲瓜咧先至有嗰個口感嘅，爽脆嘅口感嘅，得唔得？咁因為呢個佢哋滾咗嘅時間咧，我就唔同大家去，即係我唔阻大家時間啦。陣間滾完之後咧，我再開機同大家去調味嘅時候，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大家咁咧，而家就大滾咗啦嚇，咁咧就我哋就開始調味啦。嗱，首先要講下咧，調味之前咧，咁其實咧，我呢一次咧就放咗2隻鹹蛋咧，其實比較多嘅，咁佢會鹹嘅 ，OK。咁另外咧，啲肉碎都會有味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放鹽咧唔好放太多啊，除非你好多湯，如果唔係咧，輕輕落少少鹽就已經足夠噶啦。輕輕真係輕輕㗎咋，咁跟住然之後咧就放糖啦，糖咧反而可以放多少少，可以1茶匙多啲啊，咁然之後再滾一滾，好啦，咁就搞掂㗎啦，一個消暑降火可以攞嚟撈飯嘅。呢個係鹹蛋肉碎浸絲瓜，咁就完成啦。OK， 好嗱，咁我呢個時候咧，我就不上去個兜嗰度，跟住然之後咧，再同大家咧就係總結啦嚇。咁咧呢個湯咧其實都好簡單嘅，最主要咧大家要知道嘅咧。等陣，我熄咗個抽氣扇先，好嘈啊！即係阻住大家嘅聽覺。咁咧就呢個湯咧就好簡單嘅啫，主要咧就係有蝦米啦，鹹蛋啦，咁蝦米就要爆一爆佢先啦，令到佢甘香。所以大家嗱見到咧，
我係咪呢個絲瓜湯係奶白色㗎 ？OK， 咁大家咧要知道嚇，咁其實咧呢個都係即係如果大家明白咗我成日提嘅嗰個乳化現象咧，咁其實咧大家就已經係明白咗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啦，咁就唔需要去拗嚇，亦都可以次次都整到奶白色嘅湯，就唔好似即係次次咧煮湯咧煮到好似滾水咁樣啊咁 dry 啦 ，OK 得唔得？啊咁啊湯啊多咗少少，咁我而家咧我滗埋啲渣上去。嗱呢家未完㗎，唔好熄機啊！咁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葱啦。咁啊夏日咧，即係大家都冇胃口噶啦，食湯飯啊，食涼菜咧，就一定係即係可以比較有胃口嘅。咁啊，大家嗱呢個咧做完之後咧，再做加多樣嘢啊，就係咧喺佢上邊咧就落少少嘅麻油。咁大家睇到嘅，我呢個湯水咧都唔係好多油嘅啫，係咪啊？咁我都係放咗好多油，咁啊大家即係放咗好少油，大家都睇到噶啦。OK，咁嗱主要咧。大家要注意嘅咧，就係嗰個程序上唔好搞錯，係一定係放蝦米先，跟住爆香咗啲蝦米之後，先至落薑爆鑊，跟住然之後咧就落肉碎去繼續大火煎佢。咁咧啲肉碎咧係唔需要煎到佢全熟嘅，最緊要煎到佢兩邊有甘香有焦出嚟啦。咁咧呢個湯咧就會好惹味嘅。雖然呢勝瓜咧嚇，啲絲瓜係後邊先落，咁啊冇炒過絲瓜，咁咧理論上啲絲瓜係冇鑊氣嘅，但係因為我做咗個動作，又爆呢個蝦米啦，又煎香呢個肉碎啦，咁變咗咧整個湯就好有鑊氣嘅，大家唔使擔心話，哎呀冇鑊氣喎咁樣，唔使擔心。咁呢個湯又下火。咁啊，再加上可以塗飯嚟食嘅，做湯飯嘅，咁啊呢個夏天就必然係食得好舒服噶啦。OK， 得唔得？嗱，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呢個係第3個我應觀眾嘅要求啊，即係一啲簡單嘅絲瓜菜式。咁啊唔好搞到佢咁複雜。咁啊慢慢由淺入深啦。到期時候可能會整呢個呢個係鮮蝦呢個絲瓜湯啊，或者係絲瓜樂啊呢啲咁嘅比較深入嘅或者係未必係餐飯都可以容易食到嘅一啲菜式。OK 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啊！希望呢個湯水都大家中意啦。其實好簡單嘅咋，入廚萬變不離其宗。你識得一樣，你自然有第啲配搭都可以做得到嘅。OK 大家一齊努力啊！拜拜。